各位小朋友，今日 Miss Jenny 想同大家介紹一種顏色啊，就係紅色嘅紅字。佢嘅部首咧係密字部，我哋一齊睇下佢點寫嘅先。首先咧就係密字部嘅絞絲邊，再喺絞絲邊隔籬有一個工人嘅工字，冇錯啦。紅色喺 Melon 仔嘅世界代表住咩故事呢？佢有啲咩配詞呢？我哋而家就等 Melon 仔話俾我哋知啦。紅花、紅心，紅色係溫暖嘅顏色，就好似一顆跳動嘅愛心一樣，令到我哋學會熱情咁去分享。小朋友，咁你又中唔中意分享你嘅愛心㗎？而今日第二個字我哋嚟睇嘅顏色字咧就係個橙字啦，佢嘅部首咧係木字部，我哋用眼睛睇佢點寫噶咯。首先咧就係木字邊，喺右手邊咧再加上登高嘅登字，就係個橙字啦。嚟緊 Melon 仔想講下關於橙色嘅感覺同埋配詞，我哋又一齊感受下啦。橙子、橙光，橙色係活力嘅顏色，就好似甜甜嘅橙，令到我哋開心之餘，仲帶俾我哋能量。橙仔仲係 Melon 仔最好嘅朋友之一添啊！今日學咗嘅紅字同埋橙字呢兩種顏色都係我哋平時常見嘅顏色，每一種顏色咧都係世界送俾我哋嘅小禮物。大家平時又有冇去感受一下佢哋俾你嘅唔同感覺呢？而家就叫爸爸媽媽將工作紙列印出嚟，諗翻起 Melon 仔嘅故事，再攞起我哋嘅鉛筆寫一次出嚟啦！我哋下堂再見啦，拜拜。